好快樂，新地好快樂，進入咧品味生活圈嘅時間啊！每個星期咧，小貓麥翠華咧都會請嚟一位嘉賓咧，同我哋講下點樣可以喺生活入邊咧加添趣味同埋品味。講到品味咧，呢一位嘉賓咧曾經都上過嚟同我哋介紹嗱，佢嘅介紹咧唔係人人咧都可以即刻領略到，或者係即刻做到，但係咧都可以感受到嗱。點解咧？跳舞咧對我嚟講咧，原本我覺得同我遙不可及，但係透過一個活動咧，我竟然咧都可以咧喺浸入喺一啲好專業舞者嘅表演之後咧，我都可以喺台上咧一齊咧去同唔同嘅嘉賓好開心咁樣去跳埃及舞。究竟係咩一回事呢？我先介紹咧今日呢一位嘉賓先啊！喺我身邊嘅咧就係有 Dance Nefertiti 嘅創辦人，亦都係 Dance for Life 嘅創辦人 May 張潔婷小姐。你好啊 May。你好 Everett。我講得啱唔啱啊？其實咧即係我覺得跳舞咧，如果你話要跳到好標準咧，不容易，尤其是咧，即係去到一啲同文化相關嘅舞蹈，我真係絕對不夠膽咧去講咧。我當晚咧，我係可以展現到任何每一個地方嘅文化，但係咧領略故中嗰一種趣味咧，我諗一晚只要好成功咁樣令到個氣氛咧可以大家一齊玩得開心咧，已經係一個好好嘅活動，係咪咁㗎？係啊，其實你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啊！你應該好投入嗰晚，好投入啊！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中樂之舞嘅目標啦，亦都係埃及文化其中一個精髓，就係你會好投入嘅，你會愛上咗喐動你嘅身體去express 你嘅感覺嘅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目標啦。咁你好成功啦！冇錯啊！頭先介紹阿 May 嘅時候咧，都講咗啦，佢咧就係 Dance Nefertiti 嘅創辦人。講到 dance 啦，咁啊究竟跳啲咩舞咧？啱啦，就係埃及舞啊！咁啊啱啱過去嘅11月咧，阿 May 咧其實咧就舉辦咗一個咧就係第7屆嘅香港國際埃及舞蹈節。嗱，講得舞蹈節咧，當然就唔係淨係一個 show 咁簡單啦。喺呢個舞蹈節入邊咧，我都知道有幾多唔同嘅元素啊！不如雖然有啲聽眾朋友可能咧就走咗雞啦，冇去參加，但係咧都講下究竟當中咧有啲咩成功嘅嘢舉行咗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咁其實每年嘅舞蹈節咧，裏邊嘅內容都好豐富嘅。頭嗰2日咧就係一個工作坊啦，我哋今年有5個工作坊，咁就係2位埃及國家級嘅舞蹈導師嚟教我哋跳舞啦。咁嚟參加嘅同學咧，同埋老師咧都係喺世界各地嚟嘅。咁今年我哋有日本啦、中國啦、韓國啦、捷克啦，同埋當然有我哋本地香港嘅朋友啦一齊參加。真係眾樂喎！同埋眾樂喎，係啊，因為唔同嘅地方，大家都可以一齊去交流自己嘅文化之餘，亦都係一齊去浸淫喺埃及嘅文化入邊。係啊，咁同埋今年呢，我哋加上咧喺工作坊裏邊呢，亦都有現場樂隊伴奏喎。咁然後呢啲樂師咧，同埋歌手咧，都係來自埃及嘅。係，哇！咁所以咧，其實機會都唔容易啊嚇。唔容易。喂，埃及文化喺香港咧，即係嗰個滲透有幾多啊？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？以我所知啦，初我哋第7年，咁我哋做之前呢，就我都覺得比較少，所以我開始做，希望將中東同埋埃及嘅文化帶嚟香港，能夠幫助香港成為一個世界大都會啦。咁今年我都覺得越嚟越多啦。嗱 ，even 政府都有提啦，我哋同中埃啦、中國同埋埃及咧都應該有個好好嘅良好嘅關係啦。咁所以從文化開始認識咧，我覺得我哋都進步緊。係咁啊！但係其實咧進步還進步，始終咧埃及文化咧都係對好多朋友嚟講咧都係比較陌生。喂，埃及舞同一般舞蹈咧有啲咩分別？不如係咁以我哋講少少俾聽眾朋友聽下，好唔好啊？其實舞蹈就舞蹈，舞蹈就係將身體喺個身體語言，咁呢一樣嘢咧，我諗個個都明噶啦。咁但係因為文化嘅背景唔同，即係傳統啦、地理環境啦、天氣啦，好多原因、歷史啦，咁都會影響我哋對呢一個舞蹈嘅演繹嘅唔同。咁既然埃及係4大文明古國，差唔多係之首啦嚇，咁就遠古文化啦，流長，咁流落嚟嘅歷史亦都好深遠。咁佢個舞蹈文化因應而都好廣泛。咁所以咧，點樣可以講？真係講唔晒喎，講7年都講唔晒。係，但係咧，我哋睇畫面咧，大家就可以睇到，而家上翻嚟咧就係原來生活好快樂嘅 Facebook 專頁咧，你會見到嗱呢一 part 咧就唔係咧講緊
個人表演啊，就係頭先我提到咧，我都有份啊，同其他唔同嘅嘉賓咧一齊喺台上邊咧去跳一隻舞。嗱，雖然大家跳嘅舞咧未必係阿 May 心目中咧嗰一種好標準嘅埃及舞蹈，但係由國家級嘅一啲舞蹈員同我哋一齊，即係帶領我哋一齊去玩。其實舞蹈呢一種精髓，已經個精神已經通過咗跳呢個舞咧出咗嚟嘅咯，係咪？係啊，係。咁我哋嘅舞蹈節叫做眾樂之舞啦。咁嘅意思咧就係舞蹈咧係好開心嘅節目嚟嘅，亦都係分享同大家眾樂，咁啊大家一齊分享嘅。咁經過個表演之後咧，大家都氣氛都好好咯。咁我哋有嘅現場樂隊繼續伴奏啦，咁所以又請晒嘉賓上台啦。咁呢一個精髓咧就係埃及人開朗嘅性格，好正面嘅性格，同埋咧係舞蹈喺佢哋生命之中咧，喺生活之中咧係好重要嘅音樂同埋舞蹈啦。咁所以咧你會感染到，因為你睇完嗰個 show 你會感染到，所以 Alfred 咧都好難撳住佢啦。佢想唔跳，想停都唔得啦，係咪？係我今晚跳成點啊？嗱，大家而家上翻嚟咧，原來生活好快樂嘅 Facebook 咧，久不久喺畫面都見到我喺度摁緊，我只可以用個摁字嚟形容。其實咧跳舞咧都係一個，去到呢一度我哋當然唔係話係一個每一個項目嘅表演啦，而係大家好開心地好似去咗一個 disco 啦。見到局長啊呢度係啦，見到何永賢局長都有份一齊跳。大家都好開心地跳舞，其實就已經好夠噶啦。係冇錯，咁啊亦都見到咧，其實咧所有來賓啊，包括而家見到咧都好多領事啦，係啦，埃及嘅總領事，同埋咧其他唔同地方咧領事館嘅代表咧都有上台咧係一齊玩。其實唔容易啊，呢種氣氛呢度係啊，嗱，即係全部呢個投資推廣處嘅係啦，即係其實大家見到咧。成個過程咧都係非常之開心，最緊要就係我覺得咧有陣時音樂好或者就係跳舞好咧，嗰個氛圍好緊要。係啊，係。喂，其實咧嗱，我記得咧你都有教跳埃及舞啦。除咗真係個舞步本身咧，埃及舞可以俾到我哋身體有啲乜嘢力量或者有啲咩幫助嘅咧？好大幫助嚇。咁我自己本身係物理治療師出身啦，咁我開始跳呢個舞嘅時候咧，我都感受到。令我好中意佢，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發覺佢好健康。如果我哋係正統咁樣去學咧，然後佢係需要身體每一個部分都去喐動嘅，去演繹嘅你嘅動作。咁好似我哋話學一個外國嘅語言咁，你越識得多嗰個基本嘅，譬如講英文啦，我哋嘅字母啦 A B C D E， 每一個我哋都識用嘅話，我哋嘅演繹咪好暢順流暢好多啦。舞蹈都係你將身體你已有嘅機能，每一個部分手啊、腳啊、腰啊、頸啊，每一個部分你都可以應用到出嚟嘅話咧，咁你對嗰個身體嗰個感受，佢 emotion， 佢 deep emotion 嘅演繹就容易好多，多好多啦。好似我，譬如我咁樣講嘢，坐到好直，同我咁樣同你講嘢，你會感覺到唔同啦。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就將我哋身體已有嘅機能動作用翻晒出嚟，然後喺舞蹈上面去演繹你自己嘅內心世界。咁你諗下係咪身心靈都可以 reconnect 啦？係，所以咧，其實咧，我知道咧，喺呢一個第7屆嘅香港國際埃及舞蹈節背後咧，都有好多其他唔同嘅活動，包括咧就係一個深度舞嘅計劃。嗱，呢一個咩叫深度舞嘅計劃，同埋本身邊個可以參加咗有啲咩好處咧？我哋先休息一陣，轉頭翻嚟咧，繼續同阿 May 傾偈。好快樂，
地好快樂。好，你休息翻嚟咧，繼續今日嘅新地好快樂啊！品味生活圈嘅環節啊，上一節咧，我哋咧就同我哋今日嘅嘉賓咧阿 May 咧講到咧，就係跳舞嘅好處啦，亦都俾大家睇到咧，就係有一晚啊，即係呢一個嘅第7屆香港國際埃及舞蹈節。眾樂之舞，亦都可以叫眾樂之舞咧，喺台上邊其中少少精彩嘅情況。當然啦，如果你要睇多啲嘅話，一定要購票入場嘅。其實不過已經完咗咧，遲啲阿 May 咧就會喺佢哋嘅 YouTube 頻道咧就會擺翻多啲精彩嘅片段，慢慢嚟，因為呢啲一啲咁俾大家睇。但係頭先我提到話，除咗咧就係講到表演嘅環節之外咧，教授都好緊要。嗱，你自己平時有教開啦，但我知道你有特別咧，係有一個計劃叫深度舞計劃。呢個計劃咧，雖然都係伴隨住香港國際埃及舞蹈節而嚟，但係咧，我知道你每一年咧都有搞嘅。不如同我哋講下呢個計劃係乜嘢嚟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咁我哋開始咗推廣埃及舞蹈嘅原因，其中嘅原因當然頭先講過啦，係為咗健康啦、心靈健康啦、身體健康啦，同埋咧係將外地嘅文化帶嚟香港啦。咁我覺得認識文化咧係好緊要嘅，對，除咗對我哋嘅眼界會放開啲之外咧，其實對我哋嘅心靈啊、空間啊、全人嗰個健康係好緊要嘅。咁推廣呢一個舞蹈文化嘅時候咧，我發覺喺香港咧並不容易啊，因為唔係個個人都有咁嘅資源啦，可能係時間啦，或者係finance 啦，金錢上邊啦，都需要幫手。咁所以咧，我就開始咗一個 Dance for Life 嘅慈善機構。咁希望係經過慈善機構啦，去推廣呢一個舞蹈文化嘅。咁裏邊咧，其中一個計劃咧，就叫做深度舞啦。咁點解叫做深度舞，唔係舞蹈深咧？係咁咧，咁我好多謝幫我揀呢個名嘅朋友 Cathy 啊。咁咧，我哋好想帶出嚟咧，你跳舞一定要係從心出發。亦都跳舞，亦都可以帶俾你內心世界嘅演繹，或者係開心，將你嘅心打開。咁所以叫做深度舞，同埋用心去手舞足蹈咧。除咗手腳跳舞之外，你嘅心都會跳舞。係啊，咁所以又叫深度舞計劃。咁就希望係用一個好便宜嘅價錢，令到推廣到同唔同嘅基層、唔同嘅社區嘅人都可以參加。係嗱，你可以上翻去咧，就係佢哋嘅網頁啊 danceforlife.org.hk。而家咧，原來生活好快樂嘅 Facebook 專頁咧，個畫面咧一樣咧都係出緊咧同一個介紹啊，可以見到都好多種唔同嘅一啲好平嘅計劃，其實咧都係有資助啦，即係因為呢個係一個慈善團體啦，包括就係成人嘅埃及舞蹈班。細路仔都有兒童嘅埃及舞蹈班，不過我最感興趣咧就係舞蹈復康治療班。喂，呢樣嘢係咪都令到你嘅專業可以結合咗，等更多人受惠呢？係啊，咁頭先我提過啦，喺健康方面咧，從物理治療嘅角度啦，或者復康嘅角度咧，其實舞蹈治療係好耐㗎啦，但係喺香港就比較新。咁我哋除咗舞蹈治療裏邊有一個叫 expressive art 嘅，就係心靈上邊嘅emotional expression 啦。咁但係其實咧喺復康裏邊，譬如 physical 嘅體能上邊嘅幫助亦都好大嘅。咁我哋可以經過舞蹈嘅動作，或者係加上唔同嘅音樂啦，我哋幫手咧，令到更多嘅人可以去做翻啲復康嘅運動，但係針對性嘅。譬如有時候係 cognitive 啦，我哋係老人家嗰啲失智症啦，係啦，認知嘅障礙啦，係啦，或者係手腳協調啦，或者你做完手術後嘅復康啦，咁呢啲都可以經過呢啲運動啦，舞蹈嘅運動咧，係可以好開心咁樣去做復康嘅。而家畫面都見到咧，係啊，我哋見到好開心嘅啲老人家可以學到。即係我諗，但係唔係淨係老人家㗎吓。即係其實呢個反而就係任何朋友，其實佢可能覺得周身骨痛啊都可以。係咪啊？係哇，咁非常之好。其實咧，好多時咧，大家以為跳舞係一種興趣，或者就係一種藝術。
有啲朋友咧可能會覺得遙不可及之餘咧，係覺得就算喺你面前有呢啲班，我都唔會去上，因為自己可能興趣上邊未夠。但係佢唔知道原來第一興趣可以慢慢培養啦，第二樣嘢咧就係講緊同健康都有關，而且真係唔難嘅。我相信你都會去將嗰個難度調校到係大家都做到，係咪啊？我哋嘅目標唔係話需要喺你一堂裏邊學一隻舞，或者係學某一種舞，咁而係調翻轉喺呢一堂上邊咧，我哋會因應你嘅身體嘅需要，咁然後咧編排一啲動作，或者編排一啲舞蹈，係令到你經過呢一班之後咧，你得到嘅好處咧，你身體上面嘅好處咧，係應用翻喺你日常生活裏邊。係咁，所以咧，同埋咧嗰個開心嘅程度咧，就大過你平時就咁坐喺度，可能踢下沙包啊，係啊，舉下重啊，同埋冇咁悶啊嘛。係啊，係嗰個力引發起你嘅身體同嘅機能 ，physical 嘅機能，同埋你腦部嗰個協調咧係好好嘅，我發覺個效果係好好。即係等於咧，有啲朋友咧，即係去做運動，如果特登叫你去做運動咧，可能你會覺得咧，可能做幾次就要停。係啦。但係如果有啲誘因，或者你喺一啲做緊你其他嘅喜好嘅時候做埋運動咧，可能件事咧就事半功倍啦。喂，不過除咗咧講緊呢個計劃之外咧，頭先你都提過有比賽㗎。喂，呢啲比賽俾邊個參加？今年嘅成績係點樣咧？我哋舞蹈節裏邊咧都有一個埃及舞蹈嘅比賽嘅，咁呢個係有國際性嘅比賽啦。咁今年我哋更加多組別嘅，咁除咗有呢一個個人組別啦、團體組別啦，我哋亦都再分細啲啦，有青少年組別、業餘組別、專業組別，同埋咧 senior 長者組別。咁我好開心咧，其實見到有長者參加，因為我哋唔會突然間係一個生出嚟就係長者噶嘛，我哋係經歷過好多時間先至變成長者，咁係當中其實可能你曾經都會跳過舞，係咪？曾經亦都可以好努力過去學習過舞蹈，咁我哋都好歡迎呢啲朋友參加咯。咁就所以咧，今年嘅比賽咧係好熱鬧，好開心，同埋嚟自好多個唔同嘅地方嘅朋友咧，都係一齊去參加比賽，而且大家當然比賽就希望贏啦，但係除咗希望贏之外咧，我見到佢哋就算唔識嘅咧，即係好快就有互相交流，大家會交換電話一齊打卡，尤其是咧就係一啲比賽嘅冠軍啊，或者就係得獎者咧，都會喺個表演入邊咧有佢哋嘅舞蹈表演，所以成件事咧我見到咧係一個好開心嘅環境。係啊，我哋希望做到一個平台咧，係大家可以係交流，呢個好緊要。係文化交流，咁頭先我哋講過呢個係國際比賽啦，咁所以我哋有唔同地方嘅舞蹈者嚟參加啦，亦都同本地嘅朋友啦，咁大家喺呢個平台上邊咧都係因為舞蹈而認識大家嚇，咁啊大家舞林高手啦，喺裏邊咧除咗頭先你講過啦，唔係話要贏同輸，而係有咁嘅平台裏邊，大家係對呢一個舞蹈嘅熱愛一齊分享咧，已經係好難得嘅。係。我應該仲有成年時間咧，去試下等出年可唔可以參加到呢個比賽。你係咪參加先？如果唔係，我唔搞噶啦。咁大件事啊！咁我睇下究竟我跳成點，會唔會一間咧連資格賽都未入到啊？不過今日咧再一次咧，多謝阿 May 將咁好嘅埃及文化帶嚟香港。我知道絕對不容易，多謝你，多謝你哋嘅支持，多謝。